從入門口開始去講啦。OK， 嗱咁正常入門口咧，若果我哋兩邊都夠闊咧，或者我哋4個人咧，咁都會站兩邊嘅。兩個人咧有時會站單行就一邊嘅。咁我當我哋都站兩邊先啦，我講咗兩邊先啦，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啦，站兩邊啦，係咪？咁就靠近啦，咁樣靠近啦，大概一個身位啦，你嗰邊就靠近啦。咁啊門把位，我係一個門把位啊嘛，我靠門把位，我哋當真實咁玩噶啦而家。門把位嗰個咧就應該正常先掂到門把嘅，咁呢邊咧就會伸手過去掂門把嘅，就冇咁好嘅。咁嘅意思咧就係，若果我伸手掂門把咧，我就單手掂門把，右手就揸槍，我係好難練嘅。同埋咧，我一開完之後咧，你見到呢度就係一個死位嚟嘅，一開敵人通常會係 cam 住你先嘅，會睇住嗰個洞門。你一開咧，佢就變密封鬥噶啦。貼住道門好難，係啦，貼住道門好難撳個門把。唔使貼住道門，即係靠近啫，斜斜地30度左右，係啦，咁得。而家呢位先咁到。係啦 ，OK， 係啦。咁所以咧，理論上咧就係你閂翻佢先，係啦。理論上就係你叫做門把位1號位，我係2號位，咁樣咧就係你開，我同你有對視啦，就你開邊係啦，我就開始射。如果有嘢我就開始射，冇嘅話咧，我 confirm 冇嘢咧，我就會好快。你望一望我喎，你望到我嘛？如果你望唔到咧，就撳嗰個咩 lock 啊，嗰個shift 上面嗰個 lock 咧，shift 上面嗰個 lock 咧可以擰頭望嘅，撳實佢，擰頭望係啦，但係支槍唔望係啦。咁呢個位咧就若果我咁樣抬一抬槍，你見唔見到？好快抬一抬槍。咁你就可以幫我撳 open 啦，撳晒 open 啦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大面積去睇噶啦，基本上，即係如果入邊係深嘅話，我就睇晒啦。咁咧我就會撇嘅，撇嘅意思我就會咁樣一樣一半啫，唔會撇到嚟你嗰邊嘅，因為咁樣咧兩個槍線你又射唔到，或者有槍線咧就我同你一齊穿住死啦，所以撇到中間。咁你都啱啱都係企喺呢個位嘅，咁我哋要打signal佢入去嘅，就係舉一舉槍，我就會入去噶啦。咁你基本上咧，你唔使打啲咩signal，你就睇一睇我入去。入去咧就最基本我哋會交叉入，所以我係會去呢一個位嘅。我就喺呢度。去呢個位係啦，我會交叉入。OK， 咁我可以攞個大啲嘅門去講啦。呢個唔係咁好，各位呢個門去講啦，係啦。咁所以譬如我哋咁樣站啦，咁我就門把位嘛，你就呢個位嘛。咁你試下我哋調轉做咯喎，我就見到你啦 ，OK 啦，你已經 ready 啦。咁你睇下有冇啦，若果有人你可以射啦，係啦，我當死咗啦 ，OK。咁你都覺得 clear 安全啦，我哋要準備入啦。你會做咩？係啦，舉一舉槍冇錯，我就會開晒。你又撇，慢慢撇，唔好咁快切咁多，切少少，攞少少資訊，係啦，有人你就射，唔係咧，我好快撇咧。若果呢度有兩個，啱啱呢度有棟門噶嘛，你過嚟呢邊睇，即係譬如咁樣啦，我當，譬如係咁啊，你再撇多次啊，啱啱，你撇多次，你撇得好快，撇好快。你就瞬間兩個敵人係嘛？瞬間就兩個敵人，我就射到你啦。咁你如果你撇慢啲嘅，你就先射咗灰色嗰個，再射我啦。係啦，冇錯，係啦。所以 CQB 就係咁啦。OK， 大概咁樣啦。咁呢個咧叫做死亡漏斗，呢個門叫做死亡漏斗。佢係一個三角形嚟嘅，呢邊 slide 同呢邊 slide 咧係一個死亡漏斗，所以呢個死亡漏斗咧，我哋通常盡量唔會停留太耐，因為停留太耐咧會成隊會死嘅。我當我哋啲牆壁係可以夾彈咧，所以我哋會撇咗射晒所有嘢之後，一係就走，一係就入咁樣嘅。通常啊，射完當然係安全之下啦，就唔係唔安全啦。所以撇完呢個位之後咧，譬如你撇完呢個位啦，你再撇啦。
即係探啦 hit 啦，我當你射晒啦 ，OK， 咁咧跟住你就舉槍入啦，舉槍入，舉一舉入，舉一舉落翻入，咁你入邊個位應該正常？呢邊唔係，再入多次，入呢度，出嚟入多次，出嚟入多次，好，唔係呢個位，你睇下你右手邊，你右手邊係咪有個？唔係，啱啱去個門位，貼翻呢個位，你貼翻呢個位。好，跟住擰轉啦，擰轉，另外一邊，係咪有個人啊？係咪有個人呢個位？呢個箭靶係咪有個人啊？哦，你死咗㗎，如果係真嘅話。所以咧，我哋要兩個，係啊，兩個人一齊睇，冇錯，同埋都唔會行到好深嘅。所以你 pick 嗰陣時咧 ，pick 嗰陣時正常嚟講，其實你決定嘅左右。但係我講正規嚟講，係啦，冇錯，你行呢個位，而我咧就會瞬間行呢個位，我就會幫你睇門後邊呢個位，睇咗門呢個後邊個位咧，我先會 slide 過去呢邊，因為呢邊你睇過噶啦，所以你褪翻後，OK， 好嗱，我入先，我個位入先，你唔使喐我 ，OK， 你睇你有撳 team 啊，OK， 你睇我點入，譬如你入咗啦，我就會入，我先睇呢個位，再轉呢個位，會咁樣嘅。但係呢個位都要俾人打喎。係啊，呢個位係你去 cover 㗎。所以會咁樣睇嘅，因為通常咧正常嚟講啊，人咧通常會企角落頭位瞄呢啲地方，好少去到呢個位嘅。所以你啱啱去 pick 嗰陣時，你呢個位 pick 嗰陣時，你打開嗰陣時已經睇過一次㗎啦，呢個位。呢個位係咪睇過一次先？睇過一次就基本上安全性會高啲。咁你 pick 到呢度啦，射完啦，然後就會入去呢個位再睇啦。咁另外隊友就會保我後邊啦。咁樣咯 ，OK， 咁就基本上咧就唔會咩啦。譬如嗱，你再試多次，入嚟啊。咁你撳走天，唔好偷睇我。我求其一個位，我會射你嘅。我求其一個位啊。OK。係啊，啱啊，因為你睇到個燈啊嘛，係咪？有時會有機會係咁樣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啱啊，你啱啱咁樣 P 咧就啱噶啦。所以你咁樣 P 完之後，譬如你當我第一下睇唔到我啊，因為閘門啊嘛。所以呢個位咧 P 完之後咧，你去入嗰陣時咧，係啦，冇錯，你就會入呢個位。哦 ，OK。你入左同入右都可以嘅，其實基本上係我保你位嘅，所以係你決定。譬如你個資訊量，你啱啱譬如當呢道門啦，去做呢個資訊量，你打開之後，你去撇，你覺得右手邊嘅嗰個潛伏力比較高，你要先睇，因為你係入先噶嘛。咁你入去右邊，我就幫你保左邊咯。譬如你入去啦，切入去，我就會幫你保入少少，係啦。我就幫你補呢個位啦，然後先會 slide 嗰啲。如果你係要 U 型嘅，啱啱你咁樣 U 型嘅 ，U 型就係呢個咁嘅意思，即係我 P 完之後，我要 U 型嘅，我到呢個位先，你就幫我補屁股啦。另外一個人就係咁啦。OK， 基本上就係咁交叉入好似好啲。係交叉入係好啲嘅，正常嚟講係交叉入嘅，因為你好似啱啱我咁樣咧，你 P 完之後咧，若果我咁樣交叉入，我就會睇呢個死角。一定係睇呢個死角先嘅，呢個死角係我哋。即係如果頭先我咁樣，如果頭先我呢邊咁樣 U 型入，我就死你啦。你入到嚟，我後邊嗰啲彈我，你未入到嚟已經俾人打緊我。冇錯，因為你咁樣圓形係慢好多噶嘛，我要跟噶嘛。你試下調翻轉咯，我哋個角色調翻轉，你企呢邊。譬如我 P 晒，我咁樣轉嘅，你入嚟啊！你用你最快角度保我後邊啊，都有時間差嘅。加上正常人咧，你直行
即係直唔係，行。加上如果我企到呢度咧，大家重複咗槍線一齊俾人打嘅。係啊，冇錯冇錯。嗱，基本上開門就係咁啦。咁當然啦，你有時你知道呢個位係牆壁嚟嘅，或者你知道右手邊牆壁嚟嘅，你 U 型嘅冇問題。最緊要係另外嗰個人點補啫，大概係咁咯。咁我哋試下重複做。OK， 好。係啦，冇錯。好 slide 嗰陣時係咁樣 slide。你望一望我嗰個電筒，你啱啱入呢個位啱噶啦，佢會躲喺呢度 slide 由牆壁 slide 過去，轉到去你要嘅位置。OK，slide 嘅位置。